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咧真係都係一樣嘅。其實同彼得，我哋都會成日都講：喂，主啊，如果係你，我就咁樣做啦。主，如果係你叫我咁樣做，我就咁樣做啦。跟住主有冇講話 OK 啊？有啊，我哋今日都係嘅。啊，主，如果你要我做老師，咁我就去做老師啦。主，你今日咧叫我係點點點，我就點點點啦。啊，主，如果你要幫我傾成呢單生意，我就咁樣啦。我哋都係咁嘅，係嘛？但係主俾唔俾？俾喎。主話好啊，你嚟啊，我應承你啊 ，OK， 係啦。咁如果你想侍奉主，好啊，我俾你去做啦，係啦。但係當你真係好似彼得咁樣，當你想去做啦，開始咧想去好想神叫我嚟噶嘛？呢個事工呢樣嘢係佢叫我嘛，我去做啦，又會唔會遇到困難？會，所以咪見到風甚大咯。跟住見到風甚大嘅時候，咁點啊？我哋咪好似彼得一樣咯。哎呀，唔好啊！好驚啊，分心啦，開始覺得咧呢度唔適合我啦。開始咧你又好似覺得咧隔離嗰份工好啲，又或者咧隔離嗰單生意容易傾，即係你會有好多嘅諗法。但係神呢度講緊乜嘢啊？佢要我哋專注喺佢裏邊啊。所以跟住耶穌咪話咯：你這小信嘅人啊，你做乜嘢疑惑啊？明明我已經同你講話，你來吧，你來吧。咁你咪一條直線望住神，行去神嗰度咪得咯，你就可以好似耶穌咁樣厲害咯。但係佢見到風甚大，佢就開始疑惑啦，係嘛？咁咧，所以就係因為佢怕，佢見到啲風吹草動少少嘅啫，睇到環境有啲唔對路，少少唔對路咋，跟住咧佢就話，佢就咧冇定睛喺主裏邊，所以咁咪失敗咗咯。OK， 失敗都唔緊要啊，神又會唔會包底啊？神有包底喎，你睇下聖經裏邊點講，佢有包底啊，佢即刻救佢啊。不過救咗佢之後，神都要講一句話佢，因為要管教佢，佢會直接指出你嘅問題。今日我哋都係噶，神係會包底噶，但係你唔好以為你嘅錯咧，上帝就過咗，佢會直指你嘅問題。不過你聽唔聽到嘅咋？好多時候我哋未必聽到噶，我聽到係啊，主鬧我咯，我完咯。但係有啲就唔係啊，聽到佢知道佢下次會改正。明唔明啊？所以今日唔係風聲好同壞去決定你嘅環境，即係去決定你跟唔跟從神，或者咧去決定咧你呢件事成唔成功噶，唔係個風聲嘅問題，而係主耶穌，你咪定睛喺主耶穌裏邊，讓你喺呢件事裏邊係咪成就咧，係咪成功咧？關鍵係我哋嘅眼睛啊 ，Amen。同你今日講係你對眼啊，所以今日。問一問你自己，有啲乜嘢嘅疑惑仲左右你嘅信心呢？究竟有咩疑惑呢？